4月2號 Donald Trump 就會 announce 佢嘅 tariff 啦。究竟對於英鎊、美金、歐元會有咩影響呢？睇完你就明啦。究竟佢想點呢？其實佢而家呢個環境之下呢，係橫行緊嘅。等我攞翻支筆先。呢個狀態係橫行緊，有機會會跌翻落嚟喺呢度128，先至再會升翻上去。如果唔係呢，就要衝破130先。最大嘅問題係即係 trading 你呢度200倍槓桿我係唔會立亂走去 trade 嘅。上個禮拜呢，我係有入到呢個歐元嘅，我喺呢個位衝破咗喺呢度入之後。星期五嗰日衝咗上去，琴日就跌翻落嚟。我 stop loss 喺呢度，所以就你可以睇得到係輸咗幾十磅嘅。OK， 咁係一定會用 stop loss 嘅，冇可能唔用 stop loss 嘅，大佬呢度成放成100就係放10萬英鎊張飛，你冇理由唔放 stop loss 由佢跌落去輸晒，咁冇可能噶嘛。咁 change of trend 喺呢一度跌翻落嚟，我而家真係好冇興趣。我覺得呢個禮拜嘅 forex 都係非常非常之悶嘅。OK， 佢究竟會唔會跌翻落去新嘅 pivot 107呢個咁嘅位置先，我先會考慮買呢。我哋會再睇下個禮拜個走勢咯，因為佢4月2號Donald Trump 又有 tariff， 美金 so far 睇落去有機會可能會升翻上去呢個106呢個咁嘅位置先，所以我呢個禮拜都係會好 patient 咁樣，未必會 trade 好多喺個 forex 嗰度。澳元好似睇落去弱啲，而家又喺呢個 support 嘅位置嗰度。OK， 咁新西蘭元亦都係喺呢個 support 位。所以好多嘅 currency 都係要等佢過咗4月2號先見到 clear direction， 所以就算你係諗住攞嚟轉換又好，炒賣又好，我覺得呢幾日都大家比較 patient 一啲先咯。黃金又繼續創新高，但係我唔會喺呢個高位嗰度再去啦。本來我諗住佢上個禮拜會跌到2940 2950呢啲咁嘅位置，我先會去入嘅，但係依家繼續創新高，咁而家會考慮喺呢個3000蚊呢個位咯。咁呢個 PIV 就係 monthly pivot point 加埋，你可以睇到幾次佢掂到呢個20 days EMA 嘅時候，佢都 interact 又升上去。咁而家個20 EMA 去緊呢度，所以我會好留意3000蚊呢個位，然後去到呢度 base up 就會買佢 break out 咯。繼續黃金。Silver 其實我都想買嘅，但係佢始終個 momentum 未有。不過唔緊要啊，佢可能我會等到佢跌到落去呢個32.6嘅位置嘅時候，就會考慮會去入貨咯。係咯，呢個禮拜大家要比較 patient 一啲先啦，等佢過咗4月2號睇清楚環境先至入貨。OK， 如果大家有咩問題留言翻俾我。如果對其他 financial market， 記住 subscribe 翻去 channel， 因為除咗 forex 之外，我哋會講 cryptocurrency 同埋呢個 forex 同埋呢個 stock market 嘅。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